阿笨同阿尖又再次出發啦，佢哋今次又嚟到呢個分叉口啦，又喺度諗嘢喎，又沉思喎，唔知又會唔會又再次行錯路呢？今次終於啱咗啦，所以話咧，雖然佢哋擺咗少少烏龍，不過都算成功嘅。響分叉路向右行落去之後咧，就即將要接受第二個嘅考驗啦，就係挑戰石間河。哎呦，大家伙啦！我哋睇一睇呢條河先，嗱啲流水都幾急下噶，而且咧淨係靠踩住呢啲咁嘅石頭嚟過河，石同石之間嘅罅隙咧又咁闊。阿笨同阿尖咁細粒，萬一隻腳攬唔到，又或者係叉錯腳咧，跌咗落河，你話點算？哎呀，佢哋淨係勇往直前到呢一塊木板度咋，之後即刻好驚，彈開3尺，一個咧驚到飆冷汗，一個驚到面青青，嚇到濕驚驚。阿尖啊，你隻腳叉咗落水啦，小心啲！咦？喂，做咩停咗喺度咧？行到最後一步啦，阿笨咧就停咗喺度，因為呢一步距離河邊實在太闊啦，所以阿笨而家15、16喺度諗跳過去好啊，定係唔跳過去好噶？不過頭先佢哋怕水怕到腳仔都軟埋，而家仲有冇力跳過去咧？哎呀，直直頭啊！我過唔到去㗎嘛！究竟阿笨同阿尖過唔過到呢一關呢？我都有啲擔心啊，不過如果係我隻狗應該冇乜問題嘅，可以試下。阿輝啊 ，jump！ 阿笨經過特訓㗎，都唔知得唔得你嗰隻啊？算啦。我平時都有訓練我隻狗㗎，訓練佢跳火圈啊、咬牙籤啊、跳火圈同咬牙籤咁樣，跳過呢個水凼仔容乜易啊？冇問題嘅。不過呢個好似唔係水凼，係泳池嚟嘅喎。試下啦，jump！話咗你隻狗如果唔得就唔好夾硬嚟啦，冇理由嘅。咩冇理由啫？呢個時候我哋同阿笨阿尖打氣仲好啊！我隻狗都跳唔過阿尖，一定做唔到嘅。佢哋醒過你隻狗咁多啊，點會跳唔到喎？咁如果真係跳唔到咁啊點啊？如果跳唔到我咩都得，如果佢跳到咁又點先？跳到我同我隻狗做乜都得。好，呢個時候我哋就去片睇一睇啦。廣告時間都完啦，阿笨仲喺度思前想後，15、16究竟跳唔跳㗎？究竟佢跳唔跳得過先？喂，你唔好咁煩啦，跳舞要好專心㗎嘛。好嘢，阿笨終於跳咗上岸啦，不過似乎咧係向後褪多過向前跳喎。人哋話拉牛上樹辛苦嘅，我話拉狗過河都好難㗎。不過阿尖呢一次咧都算係豁出去㗎啦。不顧一切咁樣跳，你睇下，跳得係非常之美妙㗎。